而家咧係凌晨3點鐘，我就開始離開瑞典啦。今日係我最後一日喺瑞典，準備而家咧就係飛我去下一個目的地。3點半凌晨，幾光猛嘅，係時候走啦。咁而家我喺羅馬，而家咧天氣好冷熱，同香港咧係一模一樣，30幾度，跟住然之後咧相對濕度咧亦都係去到80幾。嘅原因咧係因為突然間有一股熱浪 heat wave 咧就衝擊成個歐洲，嚟緊呢一個禮拜，咁所以咧太陽係會好好嘅，但係咧就會熱到撲街。我已經搽晒防曬噶啦，都係着晒最輕便嘅裝束，但係咧我都好耐冇試過咁樣流汗。我喺瑞典咧永遠都係17、18度，跟住之後50零嘅相對濕度，突然間咧跳到去30幾度咧，衝擊係極度大。呢一個咧係我離開 Working Holiday 嘅 exit trip， 我嘅第一站咧就係意大利嘅羅馬。咁呢個 exit trip 咧本身都係有預埋法國嘅，咁不過因為咧歐北同埋唔順路嘅關係咧，咁就慳翻啲啦。咁我就喺羅馬開始起行。This is your time to visit the Colosseum. After the Colosseum, you have 24 hours to get inside the Forum and the Palatine. Perfect。Enjoy your visit。咁去到鬥獸場咧，梗係就入去睇噶啦。我每一次咧去到呢啲古舊建築，都成日會幻想佢哋究竟以前嘅生活係點樣嘅。咁成個鬥獸場嘅建築咧係非常宏偉，裏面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展品，就係介紹歷史。嗱，本身咧我都想話我好投入去睇嘅，咁但係因為實在太熱嘅關係咧，好多遊客都好似我咁咧，見到遮陰位咧就入去喺度避暑，基本上咧好難全程嘅投入成個環境同氣氛。咁加上咧成個鬥獸場嘅設計咧就係一個露天大圓盤啊，感覺上咧我哋全部就好似咧喺鑊裏邊嘅餸咁，一鑊熟。鬥獸場咧本身仲有額外收費，可以上到第3層最頂嘅位置去觀光。咁因為太熱嘅關係咧，基本上你都係見唔到任何人上去噶啦。咁但係咧我就見到有幾個上咗去咧，個表情根本上咧都唔可以話算得係享受嘅。咁所以咧你可以話係天氣好嘅，咁但係咧可能個天氣啊真係太過好啦。睇完個鬥獸場咧，其實後邊仲有佢哋嘅羅馬古城花園。咁如果你淨係講話氣氛咧，其實我覺得呢一個花園咧係有趣過成個鬥獸場嘅。咁因為咧呢一個古城真係有翻去古羅馬嘅氣氛，好似穿越咗成個時空去咗另一個空間咁。咁尤其是咧喺呢個古城嘅環境都係幾大嘅，入去參展嘅時間亦都係冇時間限制啦。點都咧係會行得耐過呢個鬥獸場噶啦。咁最後走嘅時候咧，我都喺度諗，其實以前啲人咧點樣起啲咁鬼大嘅建築呢？我真係諗唔明。我到訪羅馬嘅時候呢，其實真係太熱啦。咁所以咧，我都係擔住把遮周圍走。咁雖然我係頂得順香港嘅夏天啦，不過我發覺因為喺歐洲冇乜高樓大廈遮掩嘅關係咧，就算係同一個溫度咧，都唔會有同一個遮陰位俾你。咁況且咧，我去到嘅時候仲要比香港更加熱。咁之後咧就翻去 hostel 食佢哋免費提供嘅晚餐。咁其實咧我都係冇計劃過任何住宿嘅設施。咁但係我唔知點解去到邊度咧都有免費晚餐提供俾我食。咁而最後咧就同幾個喺 hostel 認識嘅人去咗一間本地介紹開到凌晨1點嘅 gelato 鋪頭，佢嘅價錢咧仲係十分之平，大約咧係2個半多少少歐羅就可以食到一個2到3個球嘅雪糕。咁夜晚咧大家一齊去消下暑。Hello, if I just want to get in the city, I can go in from there, right? Vatican City? Yeah. For entering the Vatican City, yes. Okay. The door and right. Thank you very much.
第二日咧，我就到訪咗梵蒂岡。咁因為冇上網做足任何資料搜集嘅關係咧，我就冇俾錢去到睇佢哋嘅博物館部分。不過咧，原來佢哋嘅博物館咧，先至係呢一度梵蒂岡7成嘅空間。咁所以咧，我只係去咗睇免費嗰3成，去咗佢哋嘅 Saint Peter Basilica 嗰部分。咁裏邊咧係幾壯觀同靚嘅。不過當你去到歐洲旅行得多嘅時候咧，就會開始出現一個現象叫做 churched out，即係話咧又係睇耶穌啊，又係睇教堂啊。所以咧我就入去打咗卡就算啦。去完梵蒂岡之後咧，就係時候拜訪下其他唔同羅馬景點啦。咁包括有佢哋出名嘅噴水池 Trevi Fountain。咁入去咧其實都唔容易嘅，因為有條勁長嘅隊咧就要你排。咁仲要喺36度嘅氣温之下去等。咁當然我咧就等咗入去啦。咁入到去坐完之後咧，其實真係唔想行返出嚟嘅。不過咧，總係要行翻出嚟噶啦。個人開始肚餓咧，就去咗一間三文治鋪頭買個包。你坦白問我呢個三文治係咪真係好好味呢？咁事實上又唔係真係太特別。我嘅意思係喺意大利嘅質素嚟計唔太特別。肉質係嫩滑同香，麵包嘅質感亦都係適中，外圍脆口而裏邊仲可以保持到軟綿綿嘅質感。如果你需要喺香港揾翻同一個質素呢，真係比較難嘅。咁但係同時間佢係咪比喺香港同一個款嘅麵包平呢？我又覺得未必係，因為佢都需要15個半歐羅先買到。當然我而家喺遊客區買嘅嘢係會貴少少噶啦，不過非遊客區咧亦都唔會平得去邊。咁啊叫做係嚟到羅馬，咁啊總算要嘗試嘅體驗啦。第二日嘅焦點咧，其實唔係任何旅遊景點，而係夜晚一班人一齊揾啲本地嘅派對，冇落任何 club， 只係一個開放嘅空間，有人放低喇叭播歌跳舞。其實如果變翻去香港咧，有啲似係以前啲噪音大媽跳舞嘅。咁但係唔知點解咧，當你旅遊嘅時候，同埋見到人當地嘅文化咧，又唔會有同一種嘅反感。成晚咧喺炎熱之下跳舞，十分之盡興。但係最後成晚玩得最開心嘅咧，就係凌晨3點鐘同一班超級爛玩嘅人咧，去一個冇人排隊任你影嘅 Trevi Fountain， 真係爽。我極度建議，如果你嚟到羅馬，千祈唔好朝頭早同人逼住排隊睇，夜晚3點鐘冇人任你影。喺羅馬嘅最後一日咧，我就冇乜點樣繼續去行遊客區啦。咁反而咧就去咗 hostel 介紹一間嘅意大利餐廳，試下佢哋本地嘅意粉究竟係點樣。真心問我咧，其實就真係一般，甚至乎咧係有少少過鹹，價錢咧亦都係貴。我唔係想踩本地嘅食物，只不過咧我覺得而家意粉嘅整法咧已經係好全球化，你喺邊度都學得到同埋整得到，咁仲要周圍都係差唔多水平添。咁係咪真係需要嚟到本地食意粉呢？咁你就要自己衡量下啦。因為到夜晚嘅時候咧，又有 Too Good To Go 咧做我嘅救星，呢一度大約係8蚊歐羅左右，攞到3至4大個嘅三文治咧，就做我嘅晚飯。咁啊準備咧就係上通宵巴士去我下一個目的地。